咩唔知溝通咗幾多年先學到呢溝通啊！你睇養金魚就咁大個缸噶啦，我而家嚟到我心口噶啦個缸。喂，嚟企下，嗱你睇佢企喺隔離幾高個缸，有一對喎。係啊，一對一對缸。呢個紫泥寶墨園啊，嗰邊就係花啦，呢邊有河，氹轉，都係一個好靚嘅缸缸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牌匾啦。向前走去4時花木總相宜。呢邊呢，回過頭來8代公司皆可鑑，幾犀利㗎！呢度有個2啦，好高嘅花樽啦，仲未識欣賞。呢叫寶殿重修，華堂新種千秋筆。呢個師傅啦，咁睇埋呢對詩就係墨園再造瑤袍，再培4季倉，丙子年秋月，黃永華書。呢個叫做寶墨養為風，看清照正氣。OK。